Hello， 又嚟到遊人子報，我係 Kinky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就嚟泰敦睇日落嘅。咁因為而家已經係3點半鐘啦。咁我哋預計4點半咧就上到泰敦山頂啦。咁就影下相，放下航拍咁樣啦。咁就5點9咧，咁就會有日落。我哋睇完日落之後咧，我哋就沿路安全啦，沿路就落翻山去翻呢個北潭涌停車場，咁就落山㗎啦。如果平時嚟北潭涌停車場咧，咁點樣嚟呢？就係喺西貢市咧搭94號巴士，咁就嚟到我身後邊呢個停車場，行前少少 P 字呢個 parking 嘅標誌啦。咁我哋就喺 parking 呢個標誌嗰度有條山路咧，咁就上翻我哋嘅泰敦山嘅啦。咁沿路都會有絲帶嘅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出發啦，爭取時間冇多啊。嗱，其實而家你已經見到啦，有啲絲帶，咁就喺呢個山徑嗰度上。今日都幾趕啊，因為上到山都幾多嘢要影啊。咁同埋我哋都諗啊，會唔會我哋太遲咧？因為其實我哋12點鐘已經出到門口噶啦。咁但係咧，啱啱嚟到嘅時候咧，都見到有2 pair 人咧先開始上山。咁我諗佢都係諗住嚟睇日落啩。沿路都係一啲密林小徑啦。呢度都比較多蚊少少㗎，咁我哋上到上面呢個環境就會比較開揚啲㗎啦。今日同行呢有阿郭生啦，阿 West， 哇，聽到啲烏鴉叫啦已經。咁我哋今日會沿路走，因為呢天黑呢都唔想行到太遠，即係唔想行到義峰嗰個位置走啦。哇，行幾步已經喘晒氣。其實我係唔可以一路講嘢，跟住一路行山，我都係唞唞先。上面就係我哋要上嘅山頂啊！望上去好似唔係好高咁樣，我哋都差唔多行咗一半路程啦。咁泰敦山高度就312米咯，咁都唔算太高，同埋啲路呢，其實路徑都好清晰㗎，都比較容易行啲啦。咁男士最好就着長褲啦，因為佢啲樹木、啲草呢都生得比較茂密啲。可能啱啱夏季過咗啦，冇乜人行山，咁啲草咧都會生長咗。着長褲或者短褲就自己衡量啦。而家我都已經爆晒汗啦。咁呢條路比起頭先啱啱上嚟就舒服啲啦，因為頭先一上嚟已經要爆，直爆上去。咁而家我就穿嗰啲密林啦。不過我覺得幾靚，有少少樹蔭照落嚟嗰個感覺，同埋今日都幾好天咁啱。咁我哋上千島湖咧都可以睇得好清楚咯，同埋今日都應該睇到一個好靚嘅日落嘅。好，行到一半咧，已經見到泰敦對出嘅千島湖啦，好靚啊！今日好清啊！通常望到呢啲風景咧，心情都好啲啊！一路行咧，沿路都見到好多口罩。你睇下，途經已經有4個。我唔明啲人咧係專登啦，定係特登掛個口罩喺度，定係真係唔小心跌咗咯？咁正常啲口罩會擺喺袋入邊噶嘛，同埋有啲好搞笑嘅，特登咧勾到咧，好似同隔離棵樹枝係兩邊勾，將成個口罩打開晒，所以我覺得嗰啲人係有心咁樣做咯。
即係既然你咁中意破壞大自然咁，真係唔好過嚟行山。我哋好努力咁樣進發，嚟到山頂不遠處啦。而家就啱啱好4點，睇下我哋15分鐘上唔上到山。如果上到山呢，啲時間就係我哋掌握之內啦。要捕捉最靚嘅時刻影相。如果唔係太暗呢，就影唔到噶啦。加油啊，郭生！出晒汗啦，我而家。我以為我等你添，原來你等緊我。吓，你真係太睇小我。咁咧，之前我行到差唔多咁上下咧，呢個位係都算係一個休息位咯，因為有啲樹蔭，同埋你見到地下又係勁多垃圾。啲人食完嘢咧，啲口罩啊呢啲咧，又係唔識自己帶走嘅，即係唔知啲後生啦，定係啲年紀比較大嘅做嘅。啱啱好搭衫，原來已經到山頂啦，已經哇，好靚啊個太陽，好多人喺度啦已經。好嘢，我哋到啦，到咗標高處啦，我哋耶！好靚啊，今日真係。平時行啲輕鬆又短程嘅路線，我都一定會孭個輕巧啲嘅背囊或者腰包。但係拍片嘅關係，又要帶 GoPro、相機、叉電、電話、無線咪等幾百萬樣散件，所以我話一個耐用又防水嘅相機袋真係唔可以缺少。今日同大家介紹呢個係 Instabackpack 嘅 Pro Camera Sling， 唔好睇佢袋仔細細，袋嘅嘢係非常之多。佢多格數嘅精心設計，除咗可以放到相機、鏡頭、航拍等攝影器材，仲有啲細格位可以放埋你嘅 SD 卡及電池添，咁就唔使驚啲臨審嘢唔見啦。而 Pro Camera Sling 仲採用咗韓國及美國製造嘅防水物料，當你置身響一啲潮濕嘅瀑布底下，或者整濕咗個袋，都唔使驚入邊啲器材損壞入水啦。而孭帶嘅設計，除咗可以當相機掛頸用之外，仲會有 pad 加厚軟綿綿甩特按摩海綿，孭住幾重嘅器材一啲都唔覺攰，而且仲可以輕鬆調校肩帶嘅長短度，用作斜孭、側孭或者當腰 bag 都可以，適合你去唔同嘅場合同地方。如果大家想了解更多，可以向 Instabackpack 查詢。而用我 discount code KinKiZhen 買 Instabackpack 任何產品，仲會享有9折優惠添。最後要同大家介紹佢哋有2款 new launch product， 包括係 Take and Trace Sling 以及 Sakuchi Life 嘅產品。而呢2款產品呢，會由11月1號至到11月24號響 Kickstarter 做 be-launch 嘅。仲等咩啊？快啲買個心頭返屋企啦！以上所有資料呢，我都會放喺我嘅 info box 入邊，方便大家查詢。咁 Instinct 呢個相機袋啦，咁靚啦，咁入邊擺一啲咁貴重嘅器材，當然要有翻個鎖嚟鎖住佢啦。咁我就會帶呢一個鎖出去嘅，都係 Instinct 出產啦。咁佢就唔同一般普通鎖嘅，唔使密碼，亦都唔使鎖匙，就係靠我嘅指模去做開關噶啦。好，等我試下先。嗱，佢着藍色燈之後呢，就喺呢度可以剝開噶啦。好，咁再扣翻住佢先。咁就 OK 噶啦。咁點樣 set up 呢？我會擺個 link 咧落 info box 啦，大家可以喺 info box 嗰度查詢翻佢去點樣 set up 呢一個指紋鎖嘅。不如郭生又試下開唔開到我鎖先？開唔到啊！喂，唔好搞啊！唔好搞我啲啊！喂呀！
泰敦，我第一次上嚟泰敦睇日落咋。平時我都會間唔中自己上下嚟啦，咁就坐喺而家我腳底呢嚿石咧，咁就可以坐一個晏晝嘅，因為望住成個千島湖啦，我中意對住海啦，吹下風啦，真係好舒服噶，我覺得。好靚啊個鹹蛋黃，現場睇靚好多啊！幾秒就冇晒啦，哇！非常之舒服啊！覺得好快。好，太陽落咗山啦，咁我哋時間都唔早啦，而家5點半啦，我哋費事入黑咧，咁就冇黑落山就唔係咁好啦。雖然我哋有大燈，咁就夜晚都比較凍啲啦，因為我着背心都好凍啊，所以我哋要快啲撤退啦，而家就。咁今日就到呢一度啦。如果大家中意睇我嘅片，記得 follow 我嘅Instagram 啦、Facebook 同埋 subscribe 我遊人止步 YouTube channel。下次再同大家見面啦。睇多次個千島湖先，非常之靚。不過啲航拍聲咧好嘈啊，唔知應該聽到我講嘢嘅嗬。好啦，下次再同大家見面啦，拜拜。今日遊人止步又到呢一度，如果大家中意睇我嘅片，記得 follow 我嘅 Instagram 同埋 Facebook，仲有 subscribe 埋我嘅 YouTube channel 啦。